哇，妹姐份量咁多嘅，仲以為你好似網上講得咁衰添。網上講嘅係冇錯嘅，我哋咧確實做得唔好嘅，我哋的確咧係要改進下。不過咧，我自己覺得咧，最主要真係冇擺靚啫。其實咧份量係差唔多嘅，同埋咧我哋優化咗嘅，加咗啲蜆啊同埋青菜咯。我妹姐送嘅龍蝦海鮮蒸籠飯呢一個活動咧，今日嚟到最後一日啦，好多謝咁多位連日嚟嘅支持。我而家出去迎接我嘅客人啦，咁多位，咁熱咧就大家又坐住先啦。阿姨請你，好冇？阿姨請你。雖然咧今日滿咗，但我都送埋俾你，冇問題嘅。我私人嘅，冇問題嘅，坐住先。12點開始啲廚房咧要準備啊嚇。係啊，多謝你，係真係咁大份嘅，多謝你啊。呢咧就係咁啦。多謝你支持我，真係多謝你啊！多謝晒，妹姐。咁多位嗱，依家全場坐滿晒㗎啦。一人一份，OK， 小心，小心啊嚇！好多謝，好 OK 嚟啊，食得㗎啦，小心呢份你嘅，哇，好靚啊！我哋影落場啦，好多謝你哋，好嚟啊！我未同你影相啊，係咪？好唔好食啊？真係好食啊！真係好食啊！多謝你啊！今日免費嘅30份名額已經送晒啦。雖然只有30份名額，但係有啲朋友咧都係同事嚟嘅，我都送埋俾佢哋㗎。喺呢度咧，我妹姐心裏邊有幾個説話想同大家講嘅。呢一排咧，我自己都反思咗好多。經過呢件事啊，我妹姐咧知道做生意一定要用心嘅，更加需要謹慎。之前個宣傳咧確實有少少誇張，表達上咧有少少模糊啊，加上呢個出餐真係好肉酸嘅。咁依家我妹姐全部改晒啦，98蚊嘅龍蝦蒸籠海鮮飯已經優化咗啦，我哋加咗青菜同埋蜆，咁樣成個飯就比較豐富啦。以後我妹姐一定唔會辜負大家對我嘅期望，多謝大家。